你而家睇緊嘅係 Enjoy 戲一陣嘅第一次大懲罰㗎。咁啊，由於咧呢個保齡球賽事咧，我哋有一個人咧扣咗30分之後輸咗啦。咁所以咧，佢今日係要接受懲罰㗎。咁而咧，佢嘅拍檔咧亦都會陪佢一齊接受懲罰㗎。咁你嘅拍檔係邊個啊？我哋嘅偉大經理。就嚟俾掌聲請我哋經理出嚟。哇！好日咧都唔見佢出鏡，一出鏡就接受懲罰啦，真係幾犀利啊！望鏡頭先啊，經理仔。係啊，嗱好啦，咁咧講解其實大懲罰咧都有一個玩法嘅。咁啊，大家家庭嘅觀眾首先睇下呢度有一副廣東麻雀，然之後呢度有一個桶，桶裏面有一台冰，而嗰度咧亦都有一啲水㗎。咁個玩法究竟係點嘅咧？一陣間我哋就會將啲水、麻雀同埋冰倒晒落呢個桶嗰度，然之後咧兩位接受大懲罰嘅玩家咧就唔准換手嘅情況之下咧，就要伸隻手落去啲冰水嗰度，喺一啲0度嘅冰水裏面，然後咧就要甩翻一副牌咧，係一個正宗廣東食糊嘅牌㗎。點解有廣東咧？因為其實即係我算對佢哋唔錯，其實我屋企係有台灣麻雀嘅，我原本係諗住攞台灣麻雀嘅，又要甩16隻啊，又要係啦，真係辛苦啲咁。咁啊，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兩位接受大懲罰嘅，嗱你有權咧一個人玩先，一個玩後嘅，咁啊就用猜啦。咁咧我哋猜2次嘅，咁第一次猜咧贏咗嗰個咧就決定邊2種花式倒落去。第2次猜咧就係邊一個人玩先，因為咧玩先嗰個會着數啲啦。咁啊，因為多啲嘢甩啊嘛。咁而玩後嗰個咧係唔會加麻雀底下咧，佢都要喺一個剩翻嘅嘢裏面咧係甩到一個食糊嘅牌啊！仲有啊，食糊咧係要三花起糊㗎嚇。OK，預備。有家屬提供嘅呢個好食。包剪。我猜親輸㗎啦。好，揀花，你揀花。萬子啊。好。唔使我自己玩嘅。係，仲有咧？番子啊。哇！全部都揀晒啲字啊！嗱咁啊，花㗎。番子係有花㗎。有花嘅咩？係啊，你揀咗㗎啦。好啦好啦。好，猜多次，究竟邊個開始先啦？哎呀！今次終於唔係猜親都輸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猜一隻，開始啦。家罰你罰我大佬啊！問你咯。嗱，卷麻雀咧，咁咧就有兩個新鮮嘅麻雀啦，係以前嘅，跟住咧冰咧係幾兩啦，同埋加埋咧3碗水煲埋佢滷水。家長罰邊個啊，大佬啊？你真係。好，有得睇嘅。哇，好凍。等我試下啲水溫先。好凍。哇！真係。哇，正啊！炎炎夏日呢個簡直係一個獎勵啦！我都想玩啊，真係。咁你玩先。我意思話就係爽啊！哇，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好啦，L 先啦。冇錯啦，為咗公平起見咧，你咧擺呢度，對住個鏡頭，大家睇住有冇出貓㗎？你唔可以望入去。擺呢度啊！你望住個鏡頭啊！哇，好凍。好，預備開始。冇眼屎啊嘛。可以換手㗎嚇。記住3米。係求其攞啲出嚟睇嘅。咩攞出嚟啫嘛？好凍啊！要甩喎。冇問題，我甩嘅。 6萬、7萬。4萬。究竟叫咩？哇，好凍啊！哦，花。花抌落去。想放滿啲水咯。你唔好幫佢排啊嘛！快啲！好凍啊！自己等佢自己食糊啊嘛。邊有得咁㗎1、2、3、4。跟住咧，跟住我你有買咗隻8萬出嚟啊！有花有訂。大花。好凍啊！你話2、3、4喎？咩啊？1、2、3。有啊，一陣叫唔出佢嘅事。有嘢嗱，你死啊你！太耐啦！你而家睇咩啊？你死！哇，好毒啊！好毒啊！點啊？你唔會吹我先得㗎，你試下玩咧。我陣間會玩啦。你諗住叫咩啊？爛曬㗎喎！咩啫？嗱，我每樣都啱啱摸到1隻出嚟。嗱，依家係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同埋9㗎。跟住4、5、6，嗱，我摸隻8萬出嚟就掂啦。我隻8萬出嚟啊嘛！攞8萬。冇啦嘛！
睇住嚟，攞隻8萬出嚟咯。8萬。喂，俾隻8萬你啊！喂，俾隻8萬你啊！仲有一球好簡單啫，嗱，我哋攞隻7萬出嚟，跟住咧，最緊要係咩啊？跟住就喺度抌咗佢。點解你係東要唔要咧？你唔可以叫雲一食做眼啊嘛，攞出嚟。紅曬啊！隻手紅曬啊！凍到諗唔到嘢啦已經。哇，好凍啊，冰咗。頭先係咪唔得？哇，好凍啊！休息一陣先。唉，阻住我哋啊！咁加水啦嗱，點啊？嗱，今次又攞隻8萬出嚟，你哋就死啊！8萬最難攞話俾你，嗱我8萬隻8萬喺邊啦？你又有跑望唔到啦。咦？嗱你咁樣叫咩咧？你只可以攞200萬㗎咋？借問一聲。咁斷自己喎。俾我攞到啊！仲爭。嗱，2萬你係一定要甩嘅。嗱，我攞到2萬咪食糊咯。係啊，冇到2萬咪食糊咯。但係睇唔到啊，佢都冇得出千咧。哦，原來正話有隻睇嘅。梗係唔係啦，睇住啦。要甩啊，5毛嘅。搞掂。好，請問呢個食幾多分？即刻啦！請一式7分，唔係18分。請我9分。兩隻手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究竟經理會點咧？哇！你呢隻屎啊，真係當你啊！梗係做大4起啦，咪佢話食大3元。哦，講咗㗎啦，你唔好食炸糊啊你。大3元。你唔好偷睇啊！原來真係好使咩加水啊？使咩加水經理？啊！啲字要對住人家先得㗎。唉，真係。你睇下平時唔講嘢，阿強都幾積極啊今日。係咪好凍咧？你啱，我凍咧。同埋加水啊佢。好啦，而家有2對啦。你同我一樣要吹下佢。因為你攝咗好耐，你明唔明？呢啲就係趁你啲冰未溶落啲水度嘅時候冇咁凍㗎嘛，依家溶晒落去。嗱，呢個喺重要關頭你猜贏啊！呢個。喂，你唔好揈啲水落我度喎。係咯。係咯。噏你個頭落去啊！點啫？快啲啦！唉，好悶啊，又要快鏡啦，唉，又要快鏡啦。冇錯。你咁抌咩風啊？係咯，又話是清一色。想點啊你？好多啊！佢已經凍到個腦麻痹。好多啦！憑感覺去甩啦，我哋。係咯，係冇感覺。隻手係冇。你凍到冇咗感覺。邊個諗㗎呢件事？好似係喎。爭好多嘢嘅，你而家得幾隻牌啫？爭正2萬啊！喂，其實你係可以選擇抽8隻花食花糊咧，仲快。好難8隻花。小3元啦。甩啦嘛，小3元。我睇住你抌嗰隻花。我都睇住。甩啊，唔係睇啊。係咯，你睇嘅。係啊。係咧，好麻嘅又話甩喎。揾嘢遮住佢。甩喎。哇，好熱啊！係咯。救命爭啊！爭一隻爭好多。係咩？係啊。爭隻咩啊？爭2隻，爭2隻啫，爭2隻寫得出啦。你講啊。你話。係咯。點解唔使睇啊？食得食。人哋咁長，你咁短，你好似你唔夠啦。嗱，強數都出聲啊！死未？你啊，即係諗住喺而家你喺屋村簽嗰啲師奶。我唔識，我點知喎？仲爭好多啦。死咯！唔知仲要講咩啊？哇！終於都摸到隻西西啦！好凍。快啲啦！唉，好悶啊，又熱喎呢度。係咯。好熱啊！快啲啦！即係唔唉，又係熱又悶。爭隻啫，好嘈，發財啊！好嘈啊！甩啦！究竟你係食小3元定係大小3上公元？手都震埋。唉，好悶啊！我咪甩緊啊！唉，好悶啊！走喎，唉。哇，好熱啊！攞隻冬柳地唉，好熱地。啊！東西發財，你試下攞隻冬出嚟啊！
你攞隻冬出嚟食啊嘛！你夠膽你就攞隻冬出嚟食。攞隻冬出嚟咧，我哋就打翻落去再抽。哇！一次過最多可以攞4隻。快啲啦！我換手啊！真係唔可以啊！唔得手喎。佢話嘅，好毒啊！邊個係3番起烏㗎？我佢啊！不得啦！冇講過呢啲説話。不得啦唔識打牌。識。第3段幾多分？唔准諗即刻答。8萬即係咩啊？10分。我真係覺得咧冇料到。不如咁啦，公平起見咧，即係雖然我係贏咗啲保齡球賽嘅，而家咧睇住我將啲童子倒埋埋。睇下我點樣好快地咧挑戰啊！我唔想咁講嘢。唉，俾掌聲佢。你拍到獎我都拍唔到啊你。好響亮添喎。哇！好痛啊！原來好痛㗎！未完成㗎，你可以。哇！同到咁樣。我立亂試啊！阿強試唔試啊？試啲啊喂！呢啲咁嘅嘢我唔會試㗎。哇！我而家感覺到個身都好凍啊！買前8隻花上嚟食花碗啦。咁買索子來先咯。係咯，你嗰度啊，啲索子來啊！好提議喎！加索子，連埋啲籌碼識嗰啲就埋啦。加水加索子。你叫咩啊？你話你叫咩？而家叫你話你叫咩？你話你叫咩？對冇一笨，抌翻啲牌落去。唔係。冇得抌落去嘅喎。叫出事啦！做咩啊？唔識得識啦，識嘅咩就咁。啊！出事啦！嗱，叫咯，叫咩啊？叫咩啊？叫叫咩啊？叫咩啊？叫咩啊？嘈咩啊嘈？哎呀，仲爭啊！喂點解抌牌落去嘅爭牌啊！係喎，叫咩啊？做咩啊？又抌啦！嗱，咪抽翻出嚟咯。哇，9萬啊叫！好毒嘅。好凍啊！嗱，叫兒童啊！你真係甩！你真係諗住甩啊！你睇我隻手，睇下先。見到啦，食。你睇，話咁易啫嘛，幾快啊！真係我唔明都搞咁耐我咯。都應酬下大家抽一皮出嚟啦嚇。1萬，我覺得玩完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個 conclusion 咧就係我覺得呢個大懲罰咧其實都真係 OK 嘅，即係少少咁樣，唔係真係好辛苦啫。咁啊，做乜嘢咧？我哋手嘢本身啊！咩啊？阿強執翻牌。大家亦都繼續留意到咧，我哋仍然啊都係唔見咗咧應該要接受懲罰嗰個通嚟㗎。咁所以咧，為咗公平起見咧，下一次佢嚟到嘅時候，我哋係會出成副牌出嚟，要連埋啲籌碼喎。然之後咧，佢會再咧玩翻同一個嘅大懲罰㗎。咁啊，下個禮拜啊嘅 enjoy 起一陣嘅大懲罰專輯啊，裏邊咧就會見到個算泳嘅牌技，呢個嘅算泳。下個禮拜見啦，拜拜。